我都成日講呢，我哋嘅信仰呢，唔係淨係講將來你返天堂咁簡單，係你由信耶穌呢一刻開始，你同我就已經經歷呢份救恩嘅祝福。所以惡人一樣，如果佢繼續喺地上行惡呢，亦都會好似以賽亞書57章20至21節，我哋一齊讀啊，1、2、3。但是惡人好像翻騰的海，不得平靜，其中的水常湧出污穢和淤泥。我的上帝說，惡人必不得平安。Amen。所以你就會睇到，係啊，惡人呢，好似而家你睇佢好似哇好掂啊，冇所謂啦，好順風順水啊咁樣，但係其實佢哋係必不得平安嘅，係好難有平安嘅。佢哋係會因住佢哋所做嘅嘢呢，一個大話冚一個大話啊！要點樣呢？繼續去轉啲法律啦，點樣呢？去走盞啊，令到自己呢係繼續呢昌盛噶。係啦，咁所以我有段時間我都真係妒忌惡人。我話點解佢哋咁好嘅？哇！真係可以孭靚袋、揸靚車。咁詩篇73篇原來亦都有安慰我哋嘅，所以聖經寶唔寶貴？好寶貴。佢話咩啊？我嫉妒狂傲嘅人啊！我看見惡人享平安，佢哋力氣強壯啊，仲要冇病冇痛啊，係冇受過苦啊，係咪？大家有時都見過呢啲咁嘅惡人係嘛？係咪真係條氣好唔順噶？咁但係咧，跟住咧73篇都好好，佢去到中間裏邊咧都有講咧惡人嘅結局啊。因為點解啊？直到我進了上帝嘅聖所，思想他們的結局，跟住點啊？我哋一齊讀啊！1、2、3。你實在把他們安放在滑地，使他們跌倒滅亡。他們主也之間成了何等荒涼，他們被驚恐滅盡了。咁呢度講緊啲乜嘢啊？講緊就係啊，我哋真係會有呢啲嘅心情，但係點解我哋要返主日或者要返小組？就係點解啊？咪就係要晝夜思想耶和華嘅話咯。你要黐一黐返聖經嘅真理，你就會去到聖所裏邊，你會諗起惡人嘅結局，你就會點啊？你就會知道我而家堅守緊嘅喺主裏邊嘅係幾咁寶貴。Amen。所以而家我哋守緊神嘅話啊，跟從緊嘅，千祈唔好被呢個世界末後嘅事咧去動搖，好唔好啊，弟兄姊妹？所以咧，惡人嘅結局係一定滅亡嘅。